問這生誰做主宰？有些隱秘成為障礙，我這扇窗從未打開，世間一切不可以進來。難道現實沒人能配一對，剩低我和我是同類？留下絕密事情纏結在心裏，夢想要拼命去追。唯有你最明白我，天窗解了鎖，誰想等失去那天悔不當初？我彷彿從頭活過，仿似一生為了什麼？不必怕闖禍，無懼燒起火。心姐，係你唔好嚇我得唔得啊？你唔好再搞我女得唔得啊？我求下你。心姐，咩事啊？我諗住收翻啲衫啫。哦。你叫咩名？楊碧心。醫生啊，我好唔舒服啊！我見到啲嘢人哋見唔到嘅。你見到咩咧？怕唔怕話俾我知？個個都話關心我，其實都係關心我啲錢啫嘛。想睇下我點樣折墮。我見到自己喺電視機裏邊。真人富貴現人貧，我又聽到收音機裏邊好多人喺度講緊我，其實內心就好惡毒。佢哋個個都好似想整死我咁樣。我仲見到有人一直跟住我喺我身邊。係啲咩人？一個貴婦着住高踭鞋，拖住個細路女。嗰日我受咗刺激，穿咗羊水，開始陣痛，我坐咗喺度，喐都喐唔到。咁之後仲冇見到佢哋？個貴婦同我講話，如果我死咗，賴低對仔女喺度，冇人照顧會好凄涼。佢話如果帶埋佢哋去，咁就最好啦。佢仲同我講，叫我落啦，將啲嘢落煲湯嗰度灌佢哋飲，睇住佢哋斷氣，自己先至好飲。我冇做到啊！醫生啊，我咪黐咗線啊！之後仲冇見過個女人同埋個細路女？係啊，我唔死都冇用。你哋係假嘅！我唔驚你哋，我唔驚你哋，我會醫翻我自己㗎。你做得好好噶啦，嗱，你冷靜話俾我知，你仲有冇見到佢哋？
醫生，我好辛苦啊，我唔知點算啊，我好驚啊！我想翻嚟馬來西亞係揾我父母㗎，佢哋搬走晒，我揾唔到啊，揾唔到都好啊，我俾佢哋見到我咁折墮。我想翻香港啊！我想翻香港見我啲仔女，我唔敢，我好驚傷害佢哋。我幾時先至可以醫得翻好啊？精神病唔係絕症，你嚟求醫，你叻過晒嗰啲所謂嘅正常人。嗱，你每日用1秒鐘吞粒藥丸，1年用咗365秒醫病，唔算時間長嘅，所以你唔好心急。呢場仗我同你一齊打。朗晴啊，出咗院之後，第一件事想做乜嘢？我想快啲返學。咁返到 U 咧，第一件事又想做咩啊？我想追翻晒啲進度，跟住同攝影會啲同學影多啲相。好啊，喂，醫生，心姐。朗晴出得院啊？係啊，我評估過佢嘅進度好得好快。頭先我同警方都見過院長，院長都覺得家人嘅陪伴係最重要，可以俾朗晴出咗院之後翻屋企住。咁啊好。阿哥已經做緊手續啦。葉朗晴啊，你出院之後有好多嘢要注意㗎，你睇下。唔該，黃姑娘。哎呀，你做乜嘢啊？係我叫姑娘咁做嘅。朗晴出到去仲要面對好多嘢嘅。呢單案網上亦都好多人喺度講緊，第日佢出街，好多人會認得佢。朗晴啊，你覺得你自己可唔可以面對到？我都對你有信心。Dr. White啊，你會唔會陪住我㗎？當然會啦。出到去記得準時食藥，心姐，你都要幫手睇住佢啊。哦，呢個當然啦。總之記住一樣嘢，冇人可以單靠自己嘅意志力去戰勝精神病。如果唔食藥，好唔返，後果係可以好嚴重嘅。呢樣我好明白。我以前喺療養院做助手嘅時候，見唔少。放心啦，我會準時食藥同埋覆診。好。屋企啊！我終於返到屋企啦。都好企理喎。間唔中就有啲鐘點上嚟做清潔啊嘛。你幫老妹攞啲行李入去。哦，好啊。先一齊啊！好啊。呢度啊。你以前瞓慣硬嗰啲床啊嘛，咁呢張床褥應該都啱你嘅，睇睇啊。你諗清楚㗎啦，定係叫我返嚟幫手照顧個妹啊？我諗清楚㗎啦，你返嚟我唔照顧我啊！我冇錢交租喎。我又話要你交租咩？媽，好耐冇聽你咁樣嗌我。我都好耐冇咁樣嗌過你，我都有啲唔慣。我其實都唔係好慣嗌㗎，或者嗌下會慣啩。好好聽，可唔可以嗌多次啊？媽，係咪咧要煲定啲滾水，跟住擺隻雞入去啊？唔係，要加啲上湯㗎。我整啊，我整。啊，俾我睇下。好唔聽。你 call 咗未啊？你接佢返嚟住，佢應該唔會懷疑你嘅。
點啊？喂，唔使插啊，冇公道啊！你冇公道？我信我媽。喂，其實佢不在場證據已經好實㗎啦，你做咩仲唔信佢啫？因為佢真係最大嫌疑咯。馬榮唔係第一次搞佢個女，今次咬住佢唔放，你覺得你阿媽真係會咁輕易放過佢？仲有上次佢用花生粉去對付馬榮啊，佢為咗內情乜嘢都會做得出。楊碧心唔係一個普通嘅人，佢離開咗你17年，你覺得佢呢幾年裏面見過啲咩人會唔會變咗啊？佢翻嚟係為咗照顧個妹啊！我哋而家已經和好㗎啦，我同佢相處過，我覺得佢一啲問題都冇。如果係朱基嘅話，佢一定好理性，佢唔會好似你咁感情用事。你咁信朱基啊？佢叫你小心江正芬啊，又唔見你空佢部電話。你可唔可以對事唔好對人啊？我唔係特別針對你啊嘛，我想查出個真相。我覺得成件事係太過完美，我甚至乎懷疑所有嘢夾得咁好，唔係佢一個人可以做得到。而家我哋空佢部電話，就知佢聯絡過啲乜嘢人。初頭你都同意㗎？我而家唔同意啊，因為佢係我媽，我接佢翻嚟，我係保護佢，我係照顧佢，唔係去呃佢啊。OK， 我唔會令你難做。喂，我信佢唔係淨係因為佢係我媽。遠千已經證實咗馬穎死嘅時間係11點至12點，我媽嗰段時間喺度假村入邊啊。佢點出嚟殺人咧？唔通佢殺完人之後仲可以改埋佢死亡時間，呃埋遠千添咯？冇可能啊嘛！都話嗰個心姐唔簡單㗎啦，原來入嚟啊係為咗個女啊。佢今日辭職啦。喂，聽講啊，啲警察喺個 locker 揾到花生粉啊。係啊。心姐，入嚟啊，心姐。時間啱啱好，啲蛋撻送咗嚟啦，新鮮出爐，食啊！喂，醫生，你唔係諗住叫我上嚟陪你飲下午茶係嘛？趁熱食啊，好味㗎。係咪一定要食啊？食咗好啲，唔好空肚食藥啊嘛。喂，醫生，俾翻我唔該，俾翻我啊！嗰日我見你好急咁行過，拎住個袋，你咪想匿埋食藥？就當你係幫過我，你都冇權侵犯我私隱。但係你冇食到喎，你係咪驚食咗呢啲藥會有副作用？你會驚頭暈、手震、作嘔作嘔？好啦，夠啦！你做咁多嘢究竟有咩目的啊？想控制我同我個女啊？我知啊，馬穎嘅死亡時間係11點到12點，我明明係10點幾就殺咗佢噶啦。究竟點解係咁㗎？你嗰啲字跡同血字殺手嘅字跡係一模一樣，連筆跡專家都分唔開。點解啊？你整咁多嘢做乜嘢啊？你做咩要抄我啲藥啊？你係咪想害我啊？精神分裂通常有妄想被迫害，冇，成日都會覺得有人想害佢。冇啊！你見到邊一個？嚇？你見到邊個？我冇精神病。病發嗰陣會有幻聽、幻覺同幻觸。冇。我好想知道嗰日你喺走廊對住件衫，其實你見到啲咩？你唔好再教我啦！你係咪見到馬榮？你知唔知點解你會見到佢啊？因為我殺咗佢咯。唔係，你聽住，馬榮死嘅時候係11點至12點，你同朗晴喺度假屋入邊係有不在場證據。你見到佢係因為你有精神病，因為呢一個病，你唔想傷害呢對仔女，所以呢17年嚟，無論你幾想見佢，都翻唔到嚟，幾辛苦都要自己面對，係咪啊？信我，我係醫生，我會幫你嘅。一陣我同你做個評估，開嗰啲藥俾你，等你個病可以好返。以後你嚟我呢度覆診啦，唔怕俾人知道。
我睇過你以前食過啲藥，我會再調校過。相信呢一啲新一代嘅抗精神病藥物，可以舒緩你嘅症性症狀，包括妄想同幻覺。心姐，呢一啲係新開俾你嘅藥，跟住指示食得㗎。哦。咁你而家食一粒先。依家食。我想睇下你會唔會有即時嘅副作用。喂，醫生啊，我想去一去洗手間。心姐，你係咪唔舒服啊？有冇頭暈？有冇想嘔？冇。你係咪覺得仲有人要害你啊？係啊。呢啲可能係妄想，你記得準時食藥，就會冇事嘅。我覺得好攰，我想返屋企。好，早啲快休息。哦。我研究咗血字殺手咁多年。有時候瞓醒覺擘大眼，望住塊鏡，我就覺得我呢一隻眼係綠色嘅。我會用佢呢一隻眼去睇嘢，先知道佢諗緊乜。點解佢要用一啲咁鋒利嘅刀去切人哋嘅尾指？點解要用人哋嘅血寫字嚟控訴？心姐。如果你肯準時食藥，你慢慢會好返嘅。咩音聲？揾標到咗，我哋一個去招呼佢。好啊。呢個係莫希恩，我諗唔使點介紹啦，嗬。嗰一條係莫希恩墮樓棟大廈嘅閉路電視，你點解釋啊？我當事人有權保持監。誒，俾馬 Sir 講先啊嘛，有禮貌啲。江 Sir，你嘅意思係咪問我呢條片裡面嘅女人係咪我老婆啊？係，我認得係我老婆。點解你哋仲唔拉人？行兇者戴一隻戒指同埋手鏈，同你而家戴嘅係一樣。全世界都知道你戴綠帽。咁既然個炸彈炸唔死你老婆同埋個奸夫，咁你推你老婆落樓好合理啊！我唔知咩叫炸彈，亦都冇推過老婆落樓。莫希恩條屍喺殮房俾人偷咗，咁啱喺昂船洲有部車俾人燒咗，裏邊有條女屍，而登記車主係你間財務公司。我架車咧就俾人偷咗，一定係個奸夫啊！然後嫁禍俾我啊！咁你覺得邊個係奸夫啦？每個男人都有可能㗎。我有諗過嗰個咧叫咩名？葉勁峰啊，定還是係你啊，江 Sir？
你玩過未啊？江 Sir，誒，我話你知，有料嘅就拉我，冇料嘅唔該你放我走。OK？我哋諮詢過律政司，你有殺人動機，有物證，我哋夠晒證據落 charge，告你蓄意謀殺莫希恩。江 Sir，CCTV 根本影唔到兇手嘅樣，你唔可以單憑一條同款嘅手鏈就認為當事人係兇手，更何況條屍已經燒到燶晒，你點可以證明死者就係莫希恩？係嘅，暫時證明唔到嘅。不過咁，你販毒、洗黑錢、放貴利，仲有你間冰毒工廠所有資料，葉敬峰已俾晒我哋。呢個你師爺我啱啱喺隔離咧，轉咗做污點證人啊！尹彪啊，橫掂都要坐啦，殺咗人嘅咪認埋佢咯。你唔好屈我啊！仲有你，坐低，走，坐低，坐低。呢張係莫希恩醫療記錄入邊嘅頭骨 X 光，我用嚟同焦屍嘅額竇做個對比。焦屍嘅面容同莫希恩好相似，但係佢唔係莫希恩。但係焦屍嘅頭骨曾經撞碎過同埋燒過，對驗證嘅結果會唔會有誤差呢？燒到250度嘅時候，頭骨嘅表面會出現好多不規則嘅窿仔，大概會縮細1%到2%，所以對額竇嘅形狀影響非常之細。我哋甚至乎可以用 micro CT 將頭骨嘅細節放大1000倍以上，所以就算燒過都唔會有咩影響，睇得好清楚。咩啊？阿江 Sir 佢知唔知你過咗嚟？佢同阿尹彪仲傾緊，佢仲認定個死者係莫希恩。莫希恩揾咗呢個替死鬼嚟扮佢，咁就冇人會懷疑一個死人做任何嘢。即係你覺得佢有機會係想立晒尹彪嘅嘢？仲有個奸夫江正芬，佢兩個合作屈尹彪殺莫希恩，一個係立晒啲錢，一個咧就可以駁債。咁呢個人呢？佢連名都冇，完全冇人關心過佢。究竟佢係咩人呢？佢俾人推落樓燒屍之前，可能已經死咗，塊面仲要俾人揼到爛晒。究竟佢同莫希恩有咩關係？其實佢兩個咁似樣，你覺得佢哋兩個會唔會係姊妹啊？啦，如果真係姊妹嘅話，揼到個姊妹個塊面咁嘅樣，佢都真係幾陰功。我處理過嘅屍骨有幾百副，每一個死背後都有個故事。有時啲嘢你真係估唔到嘅。不過如果我哋要知真相，我真係要靠 Madam 嚟啦。上次隻 USB 喺咪度？你想我空乾淨翻部電話？你話噶嘛？如果朱基喺度，一定唔會感情用事。咁你咁信佢，佢叫你唔好信江正芬。邊個係朱基啊？佢識噶啦。其實咧，佢哋兩個關係咧有啲複雜嘅，咁一時之間就係有啲難解釋。不過咧，佢係一個好叻嘅人。我又唔係好認同，我好怕凍。怕凍就等於唔叻噶啦咩？佢啲犯罪心理學邊及我啲實戰經驗啊！但係你每次有事嗰陣都要佢出嚟幫你頂咧。上次如果唔係我出嚟救你，你俾個陳家砸死狗細啦！筆跡分析咧，你識字㗎？係我救你啊，唔係朱基啊，記唔記得啊？唔係你做筆跡分析嘅咩？究竟邊個係朱基啊？朱基走咗啦，佢連剩翻少少嘅嘢，我都唔見咗。你揾緊我？朱基，你出翻嚟啊！我仲以為我哋以後冇機會見面添。呢個係100粒裝，再驚唔見嘅話，就四周圍擺，唔好再喺度炒垃圾啦。你信唔信我？我信。唔好信江正芬。
聽警方講，用呢隻 USB call 佢哋個電話，你就會知道真相。OK， 警方真係好叻，我嘅犯罪心理學遠遠都唔及佢嘅實戰經驗。多謝你啊！就算我知道你扮緊佢，但我依然好想望到你兩眼。葉景峰，早講啊嘛，好熱㗎大佬啊，辣親啊！唉，從你頭先嘅眼神，我睇得出你好掛住佢喎，啊！我都掛住佢嘅。我同你講啊，我見到佢一次，但我睇住佢灰飛煙滅。佢係因為我，佢幫我做晒所有要做嘅嘢，佢就要走㗎啦。但佢依然每一樣嘢都好盡力咁做。佢唔係一個人，佢冇人嘅自私。我覺得佢好似一個guardian angel。即係其實我想你唔係阿江正分身咧，就係因為阿朱基佢唔放心你佢驚你俾人呃。呢樣嘢係唯一一樣嘢可以幫到朱基做嘅嘢。Understand？ 冇用㗎，你話㗎嘛？你係親眼睇住朱基灰飛煙滅，咁做咗佢會知咩？你可以話俾佢聽咩？你信唔信有奇蹟啊？喂，你冇事啊嘛？係咪唔舒服啊？係啊，運標嗰邊搞掂咗㗎啦，你喺邊啊？我有啲唔舒服，想翻屋企休息，不如你陪我。好啊，我今日早少少走，送你翻去啊。嗯。字文瑞，明朝進士，直隸永平府聯州人，雲南蒙化衛。朱基，我有難你一定會出嚟㗎，係咪？14歲嗰陣時係咁，而家都係咁㗎嘛，係咪？嗱，我就死㗎啦，喂，你出嚟啦，好唔好？啊！明明係同一個人，點解又有啲唔同呢？
基。因住凍親啊！高 Sir，你要嘅 file。放我台面啦。啊，仲有冇乜特別事咧？我會走先。一晨。搞咩啊你？你以前唔會咁噶噃。以後都會係咁，費事佢哋估下啦。咩咁聲啊？要封盤咯噃。嗱，朱基，我真係跳噶啦嚇！1、2，唉，嗱，朱基，我嚟真噶啦嚇！喂，朱基，你條女唔信你喎，你仲唔出嚟啊？喂，佢跟到走喎，而家你仲出嚟啊？死仔真係唔出嚟。咁卧底通常喺天台見 handler 噶嘛，我以前係做過，咁所以咪喺上面咯。做咩啊？等陣先。左腳，咩事啊？你右邊膊頭曾經骨折，所以你行路會向左傾，所以你左邊嘅行李踭比較蝕。你係葉勁峰。我梗係葉勁峰啦。不過佢行路冇向左傾，佢唔係你，佢係朱基。你都知？啊咩咁聲啊？我包住咧就包洗埋嘅，等我洗啦，好冇？做咩？仲好唔舒服啊？冇洗啊，休息下，等我洗。嚟。Sorry 啊。講咩對唔住啊？你唔舒服啊嘛？成世流流長，有啲嘢咧唔使一日做晒嘅，今日做唔到，咪聽日咯。我埋台先。照你咁講，朱基即係永遠都會消失，唔會再出翻嚟啊？都唔係冇辦法嘅，即係可以試下入去揾佢咁咯。入呢度揾啊？係呢度又好，呢度又好啦。即係佢喺一個圖書館入邊嘅，成日都咁。但係嗰個圖書館依家已經變咗灰燼啦。咁如果我要去翻嗰度嘅話，我就要經過一條走廊。嗰條走廊咧就兩邊都係門嚟嘅。你有冇幫我做一樣嘢？咩啊？你應承咗我先啦。唔想，你講咗先。人哋咁有性格又咁堅持，好就等我話俾你聽啦。入邊其實有道門咧，佢下面就滲咗啲綠色光出嚟，幾陰森恐怖下嘅。我就認為有燈嘅自然有人，所以我諗住入去揾下朱基。但係我驚我入咗去之後，我可能會出唔翻嚟。咁我希望你可以，如果我真係醒唔翻嘅時候，你可以嗌醒我咁。唔明。即係 Doctor 話佢曾經講過咧，佢話主人格都有機會沉睡10幾20年醒唔翻嘅。咁我唔知之後會發生咩事，但係我就點都要揾翻朱基出嚟。伸隻手出嚟啊！我要送我身上最寶貴嘅嘢俾你。喺呢度？呢隻錶我儲咗好耐錢先買到嘅，佢可以 check 住你嘅心率。如果你有咩事，我就即刻叫醒你。幾錢？3000幾蚊㗎。你送俾我啊？借俾你戴住先。點解咁危險你都要揾翻朱基出嚟嘅？朱基。
喂，咩燈星啊？我諗我雲端中咗毒啊！我兩邊電腦 connect 咗，你可唔可以幫我 check 屋企嗰個啊？勁峰，勁峰，勁峰，醒下喂！醒下喂！醒下喂！喂，醒下！勁峰，葉勁峰，點解咁危險你都要揾翻專機出嚟嘅？係因為我有佢先唔會咁孤單。我都好明白孤單嘅感覺。其實你有解離症，可能係個天俾你嘅禮物咧。你放心啦，無論如何我都會諗到辦法叫醒你嘅。做咩唔醒啊？你唔醒我唔醒啊！喂！我出翻嚟啦！頭先咪朱基走咗出嚟啊？佢做過啲咩？你唔好玩我啦！你頭先嚇死我啊！你有冇揾到朱基啊？我又真係依家冇尋晚咁孤單嘅，咁真係好驚險啊！頭先，你點諗到呢種方法嘅咧？喂，點諗㗎？哇，咁紅嘅你，用過邊隻胭脂啊？啊，豆沙紅、珊瑚紅、楓葉紅、惠英紅。哦，我知啦。自己紅系列，自己紅好啊，新系列嚟喎，係咪？喂，咪即係我想同你講咧，你怕醜起上嚟嗰陣咧，係特別好。不相信別人，怎可教出我心？將一位真我籠裏囚禁，誰有妄想走近？不相信未來，才埋沒感情，不稀罕去被愛。如何避免沒有大結局，有傷害？其實我期待着愛情相當固執，太小心還是太聰明，偏偏錯失。怕是誰成為習慣地天天對着，放不開才突發消失。承認我提防着自成一天變質，自信心頭上有光環，始終破黑帶着痛，長期在變。